大家好。咁見到我哋咧，就知道而家今日係能量星期我係依萍，二，我係 Rachel。嗱，今日咧我帶咗一個非常之震撼嘅嘢咧，介紹俾大家喎。咁因為咧，我而家介紹緊呢一個咧，係對養生界嚟講咧，係一個超大嘅突破啦，仲要係一個非常之重大嘅新聞啊，好勁！因為咧，我諗如果大家平時用咧用得啦，或者聽都聽得多，可能遠紅外產品你哋一定有聽過或者接觸過。多數咧，你都會見到可能係一啲理療嘅儀器啦，甚至可能會係一啲發熱嘅墊啊、床墊啊、手帶，甚至去到內衣褲等等，都可能你哋會外用啊，都會用得一啲遠紅外嘅產品，都用得比較多。但係如果我今日話俾大家聽，要顛覆大家嘅想像，就係有冇諗過其實原來遠紅外嘅產品，我哋係可以食得落入肚嘅咧？嗱，咁可能去到呢度你都會有問題喎，係咪真㗎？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介紹下，究竟咩係遠紅外嘅產品咧？遠紅外係咩嚟嘅咧？另外就係我剛才所提到嘅食得，即係食得嘅遠紅外，究竟又係點樣可以造成，同埋對我哋身體有啲咩好？咁我咧喺介紹之前咧，我又會同大家講下喎。一聽到遠紅外，大家都會諗。喂，其實你哋咧成日都會依菲都會成日強調遠紅外啦，呢樣嘢好似好抽象喎。因為我喺日常生活中咧，我唔單止我係睇唔到啦，我摸唔到啦，又聞唔到。咁其實佢係咪確實係存在嘅咧？我要話俾大家聽咧，因為佢真係存在，佢係真係一種物質嚟嘅，而且咧佢係喺我哋日常生活中全日都成日包圍。因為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嚇，其實你日常生活中咧都有好多嘅物質咧，你係睇唔到摸唔到，佢係存在嘅。我又考下 Rachel 啦，你知唔知有啲咩咧？我梗係知啦。嗱，我哋咧如果地球上嘅生物裏面咧冇咗呢一樣嘢嘅話咧，我哋係全部都冇辦法生存嘅。就係我哋而家呼吸緊嘅空氣啊，係啦。咁呢一樣嘢咧，我哋睇唔到、摸唔到，但佢確實係存在喺呢個地球裡面㗎。咁其實咧，亦都係一個物質嚟嘅。咁係令到我哋咧可以點樣去生存喺呢個世界上嘅一個重要嘅元素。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有冇試過咧？希望唔好有試過啦。咁如果跌親嘅時候，喂，我真係跌到喐唔到啊！咁你都要咧，可能係會call 救護員，咁去送到醫院，我哋去照 X 光，咁睇有冇斷骨啊，有冇其他地方受傷啦。咁 X 光又係我哋睇唔到、觸摸唔到，但係確實存在喺呢一個世界上面嘅喎。或者咧，有冇試過咧咳到甩肺？我哋唔可以打開我哋個肺嚟望下有冇花到噶嘛，咁我就要咧又係靠 X 光呢一樣嘢去照下我哋個肺又究竟有冇花到。咁你話呢一樣嘢有冇存在緊咧？真係確實存在緊，但係我哋係睇唔到嘅，又觸摸唔到嘅。冇錯啦，嗱 Rachel 非常聰明啊！佢剛才提到嘅空氣啦，仲有 X 光啦，其實就證實咗剛才我同大家講，我哋咧其實地球上好多物質咧，我哋係睇唔到啦、摸唔到啦，但我哋有存在過。仲有一樣嘢，嗱，而家大家咧望下身邊周圍先，唔知揾唔揾到，就係我哋嘅 WiFi 啊！嗱，因為我哋平時手機咧，除咗我哋網絡啦，去到某一啲地方嘅時候咧，你都會接駁下一啲 WiFi 用。其實 WiFi 咧呢啲嘅電磁波等等啦，你都係睇唔到、摸唔到，但係佢都會透過一啲藍牙嘅接收信息咧，令到我手機又用到上網喎，就係因為咧就接駁咗 WiFi 啦。喂，你頭先所講 WiFi 啦，我即刻諗到咧，我哋平時行山咧咪有個廣告，收到收唔到，收到收唔到，係啊，係咪啊？係啊，就係我就即刻叮一聲諗起，喂，究竟我遠紅外其實都好長，咁亦都係咧電磁波嘅波譜裏面咧係一個係紅光嘅光譜嘅一個部分，咁而佢個 range 咧係有3到1000微米嘅喎，咁但係我哋咧究竟邊一個波段咧先至同我哋人體係最 touching 到，亦都係收 WiFi 收得最好嘅時間咧？佢嗰個波段咧就係4至20微米啦。咁喺呢個波段裏面咧，佢呢個嘅共振裏面咧，可以令到我哋人體嘅細胞啦同埋水分子咧產生一個同頻共振嘅原理，令到我哋呢個細胞咧，促進翻血液循環啦，改善翻我哋細胞嘅修復能力，咁亦都咧可以咧令到我哋咧身體更加有活力嘅。呢一個咧遠紅外嘅能量咧，就係對我哋健康嘅最重要嘅一個元素，一個嘅力量啦。講得非常之好。嗱，除咗頭先咧 Rachel 所講嘅遠紅外能量之外啦，我諗我剛才提到一種叫做電磁波嘅嘢，我諗大家都會覺得咧好抽象。我要話一句咧最令快大家入腦嘅 slogan 就話俾你聽咧，其實電磁波咧係我哋生活無處不在嘅能量。嗱，點解我咁樣講咧？我哋生活咧每日咧喺肉眼咧都睇唔到好多頭先講嘅能量啦，例如我哋空氣啦，其實佢哋都圍繞我哋日常生活中所有嘢。而我哋平時日常雙眼咧，
或者我哋會僅僅睇到一啲光啦發出嚟啦，其實佢只不過咧係我哋電磁波入邊其中一段仔啊，可見光係涉及一段好細段嘅咋。咁係一電磁波好細段啦，但係咧其實咧原來電磁波入邊咧，我哋仲有好大段咧係我哋不能見光嘅喎。但係咧呢一大段嘅不能見光咧，圍繞我哋身邊啦，經常去影響我哋一啲物體啦，或者喺我哋身邊咧，原來咧係維持緊我哋身體嘅健康嘅喎。咁所以咧，我哋有好多嘅電磁波嘅波段，其實我哋見唔到嘅。不過我頭先所謂啦，提到好多所謂嘅波究竟係咩嚟咧？就係咧簡單嚟講，佢就係能量啦。咁咧呢個係一個好奇妙嘅物質嚟嘅，因為佢係透明嘅，我哋摸唔到啦，睇唔到啦。但係咧，我哋而家又係包圍緊你側邊嘅喎。嗱，唔單止我啊，你而家身邊咧，其實都有好多電磁波咧喺你身邊嘅。所以咧，其實佢係影響緊我哋每一件物質。簡單嚟講，總括而言，好誇張一樣嘢啊，就係咧，如果冇電磁波咧，其實我哋咧唔會有而家呢個嘅世界嘅。冇錯。嗱，我哋頭先講話遠紅外睇唔到，但係咧，其實我哋可以有一啲咧好精密嘅儀器咧，我哋可以感測得到嘅喎，就係咧一啲紅外線嘅一啲偵測儀啦，或者一啲係能量分子儀啊。咁呢啲咧都可以清晰去 check 得到咧，究竟咧佢哋嘅波長啦、強度啦，甚至乎能量嘅頻率咧都可以 check 到嘅。嗱，如果喺日常生活嘅例子裏面咧，我哋大家應該都有試過搭飛機。咁點解飛機咧可以停留咗喺半空裏面咧？佢知唔知有樣嘢托住佢？呢個就係空氣啦。咁空氣咧其實都有個力量喺度，可以承托住飛機喺個天空上面飛啦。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平時都會坐嘅，就係交通工具，就係汽車啦。咁汽車如果向前要行嘅時候咧，其實個力量咧都要衝破住咧一個空氣嘅一個阻隔。喂，咁荒謬嘅，我喺架車裏面，我完全感覺唔到有任何嘅空氣或者有 feel 喎。嗱，咁我想問下啦，依萍，有冇試過踩單車先？有，你係咪所講有時我哋單車咧踩得耐咧，一陣風好勁，我哋係要勁比力咁樣嘅單車先食得喐？你真係好聰明，冇錯啦。嗱，呢個時候咧去踩單車咧，我哋身體嘅感官咧就可以感覺得到呢個嘅空氣嘅存在啦。咁我哋咧嗱，如果冇風嘅時間裏面咧，我哋輕輕力一踩啊，咁其實已經可以衝到好前。但係咧，突然間一陣大風一吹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好用力咧去衝破咗呢個空氣嘅阻隔，所以咧空氣呢一個嘅阻力咧係存在緊喺呢個世界上面，但係我哋又係見唔到，又係摸唔到，但係咧我哋又可以有陣時間唔中又可以 feel 得到佢嘅存在喎。咁所以咧，其實咧遠紅外咧正正就係一種我哋睇唔到，但係都影響住緊我哋身體嘅一啲健康嘅一啲狀態啦，可以。咁亦都咧佢可以咧提供翻我哋身體一啲係能量嘅一個元素，咁可以令到我哋咧身體咧促進翻血液循環好啦，細胞又可以代謝快啲啦，咁去令到我哋咧可以從而得到一個咧好健康嘅體魄㗎。冇錯，講得非常之好。嗱，我又要咧再同大家講啦。剛才提到嘅遠紅外啦，我哋睇唔到啦，摸唔到啦。咁但係嗱呢樣嘢咧，大家又知確實存在咯喎。但係我一開頭提到嘅食得嘅遠紅外，我要先強調一樣嘢，話俾大家聽。咦，咁既然遠紅外我哋確實存在啦，原來喺我哋電磁波空間入邊都發生緊有嘅喎。咦，咁食得嘅遠紅外咧？我想話俾大家聽，佢絕對咧亦都唔係虛無，佢係一種物質嚟嘅，因為佢唔係一個口號啦，佢唔係一個我哋嘅名詞啦，佢係確實存在。咁到底佢係點樣存在？究竟點樣形成嘅咧？嗱，我哋而家咧就會慢慢同大家講一講解，究竟呢樣嘢係咩嚟嘅先。嗱，我哋喺平時咧，我哋一般接觸到嘅遠紅外能量咧，傳統嘅遠紅外能量咧，其實咧絕對唔係唔係一種高嘅科技啊，因為咧係1970年咧，其實已經係廣泛咁應用喺咧醫療啦、美容啦，甚至乎一啲係理療嘅服務裡面咧，幫助身體咧促進翻血液循環啦，咁亦都係修復翻細胞，甚至乎一啲舒緩痛症嘅問題咧，其實喺咁多年前已經有㗎啦。即係其實啲歷史嗰啲人咧已經好識貨㗎喎，以前已經，你真唔好以為人哋好古舊咯，原來人哋好以前已經好識貨，知道呢樣好嘢嚟嘅喎。冇錯，佢哋係會知道呢一樣嘢係好，但係隨住嘅科技嘅進步咧，我哋仲係個界限咧，唔單止淨係喺呢一個嘅取自一啲礦物啦，或者係扁石啦，甚至乎一啲係鈦金屬等等，去攞呢一個嘅能量出嚟啊！咁我哋咧嗱，傳統嘅遠紅外能量咧，就要取自於頭先我所講嘅呢一啲嘅物質裡面啦。咁但係咧，佢哋全部呢啲食唔食得到落肚啊？死啦！我可唔可以食一個食物稀落肚？我諗我食咗即刻升仙啊！暈低咯，唔係暈低咁簡單啊！我應該重新奇怪咯。
係啊，咁我哋呢啲係食唔到喎。咁但係咧，隨住一個科技嘅進步，我哋唔單止係喺外用可以吸收到呢個遠紅外。喂，頭先你所講，我哋可以食得落肚啦。喺邊度可以做得到咧？喺邊度揾得到呢一樣嘢啊？依萍就係咧嗱，我哋食得落嘅遠紅外咧。一陣間我就話俾你聽喺邊度揾到，但係咧剛才咧頭先 Rachel 所提到嗱，我要再強調同大家講一次，因為我真係好驚大家唔記得，因為好緊要嘅就係、雖然咧我哋遠紅外嘅產品，我哋喺坊間聽得多，或者其實你可能都用緊好多唔同牌子嘅傳統嘅遠紅外產品啦，但我想話俾大家聽，唔係話咧佢哋唔能夠做到遠紅外嘅功效，但係咧佢哋正正係因為佢哋傳統嘅物料，所以佢哋做出嚟嘅產品咧係有4個限制嘅。首先我話俾大家聽，第一個就係、佢哋只能夠外敷服用，因為剛才其實 Rachel 都提到得好好啊。因為傳統嘅遠紅外產品係依賴礦物質噶嘛。哇！如果要話俾你聽，你要食一個扁石物希落肚，梗係唔制啦，大佬咁危險，冇讀過書都知唔食得啦。所以其實佢哋嘅產品咧係只能夠外敷嘅啫。仲有第二就係佢哋能量分佈咧係絕對唔平均嘅，因為佢哋所有嘅物質都要借助外來嘅產品先去塑造而成。咁所以佢哋冇可能啊，譬如我一件產品裏邊呢度1/4同我擺咁多能量啦，嗰度擺咁多，其實佢哋唔能夠平均分佈，因為佢哋就係合成嘅，所以佢哋其實衡量唔到究竟邊一 part 嘅能量嘅分佈係絕對唔平均。仲有第三就係、如果當佢哋長期使用咧，能量係會衰減嘅，因為始終佢哋係一啲天然嘅礦物質啊，所以佢哋都會有衰減期嘅一日。另外就係、係有咩補充？喂，你一講話咧，佢會有衰退期啊，嗰樣嘢咧，我就即刻諗起咧水晶洞啊，有冇帶水晶啊？我冇聽你咁樣講，你應該係專家嚟嘅。我唔係專家，但係因為咧，我成日都見到身邊嘅朋友，或者你經過一啲可能係商場啦，你會見到一啲水晶鋪咧，佢哋咧隔離咧點都會放咗一大座呢啲係水晶洞啊。見到。咁咧，我哋有陣時帶水晶嘅朋友啦，佢哋都會話：喂，間唔中帶下嘅時候咧，要放翻一個水晶洞裡面幫佢做淨化，或者喂加持翻一個能量俾佢啊。係咪頭先你所講嘅就係有一個衰退期咧？甚至乎話點樣佢可能唔穩定，就係佢突然之間冇咗個能量，係咪就係類似咁樣嘅原理咧？冇錯啦，其實係類同嘅，因為就係佢哋個能量唔穩定啦，所以佢可能需要一啲附加嘅物質啦，嚟幫佢提升翻個能量，亦都係一個其中一個傳統嘅遠紅外產品，一個咧非常之唔好啦，或者有少少缺點嘅地方。仲有最緊要一樣嘢，第4樣就係咧，佢哋嘅材料咧，其實佢哋嘅嚟源啦、來源啦，佢哋個質素啊，都唔能夠係一個好定斷、好穩定，或者係點可以為之好定唔好咧？因為可能 A 公司佢個天然礦物質喺某個地方攞翻嚟嘅，B 公司又喺某個地方攞翻嚟，但係你唔知喎，因為你控制唔到佢個來源，所以其實佢哋嘅材料咧都非常之唔穩定。所以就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你哋用緊傳統嘅遠紅外產品。唔係唔能夠幫到你，佢係幫到你，但係佢啲能量或者個功效能唔能穩定發放咧，就唔知道啦。不過咧，大家聽到呢一度咧，又唔係好需要擔心喎，因為點解咧？嗱，一開頭咧，我要話俾大家聽咧，我哋有一個養生界嘅大新聞同埋大突破嘛。剛才我講嘅所有缺點咧，就係我哋醫飛技術正正能夠幫到大家，非常之顛覆大家嘅就係、嗱，當我哋外用嘅產品能量唔穩定啦，我哋要話俾大家聽，我哋醫飛技術唔單止能夠令到啲產品穩定去發放佢嘅能量，仲要係咩啊？仲要我哋係食得落肚，所以我哋有食得落肚嘅遠紅外。所以咧喺咁多年，大家應該聽到，咦有好多遠紅外產品喎，但係正正我哋醫飛咧係第一個咧能夠將所有嘅產品。保健品可以擺得落遠紅外，令到你咧真正可以將個遠紅外食得落肚。我想話俾你聽咧，由我哋醫飛之前咧係冇人可以做到嘅，但係直潮咧醫飛嘅技術咧出咗之後咧，我哋嘅保健品咧係一直都能夠可以穩定發放啦，而且保健品入邊有遠紅外。係邊個先做到啊？就係我哋醫飛，就我哋醫飛出現先做到啊！所以我哋嘅保健品咧，話俾大家聽係絕對有遠紅外啦，仲要可以放心。但係，你可能擔心咯喎，咁我哋醫飛嘅產品會點樣可以穩定發放啦、安全啦，而且又可以放心食得落肚，擺喺我哋個身體入邊咧？究竟我哋點樣做到咧？好似有3大技術嘅喎。冇錯啊！醫飛嘅技術咧係簡直係養生界咧，或者一個保健界裡面嘅一個重大嘅突破啊！咁
我哋咧有3點嘅，咁就係第一，我哋可以咧創新一個嘅食用嘅技術啊，咁就係咧幫助咧我哋透過一啲我哋唔需要透過一啲傳統嘅遠紅外嘅產品咧，唔單止淨係外用，我哋呢個嘅技術裡面咧係可以咧將我哋嘅伊菲能量咧直接去導入咗喺呢個食品上面，咁由內到外。咁去促進翻身體嘅健康，由裡面開始去真正去改善我哋嘅身體。咁點樣話唔單止係拍戲由內到外啊，我哋連身體一個健康嘅狀態咧，以前就話淨係外用，而家由裡面靚到去出面，就係靠一個食得嘅遠紅外嘅呢一個嘅技術啦。咁另外就係同頻共振嘅一個嘅效應，伊菲咧嘅能量咧光譜咧嗰個頻率咧就係喺呢個嘅4至20微米。裡面嘅，咁就正咧就同我哋頭先所講就話同人體咧嘅細胞啦或者水分子咧產生一個同頻共振嘅原理，令到我哋咧促進翻身體嘅血液循環，提升翻咧身體嘅細胞活力啊，令到我哋每一粒細胞啊都充滿能量嘅。咁另外咧，我哋呢個技術裡面咧係非常之可靠同埋安全㗎。咁因為咧我哋咧傳統嘅一啲遠紅外產品啦，都係用一啲天然嘅材料，就頭先所講石墨烯、扁石呢一啲嘅物質。咁但係咧，呢啲物質頭先就係依萍所講話又唔穩定喎，又有一個衰退期。但係伊菲嘅技術咧就係正咧就係頭先所講解決晒以上嘅問題。呢個簡直係科學界嘅一個重大嘅一個發現，就係我哋嘅技術裡面係可以用一啲精密嘅儀器去檢測得到，我哋每一件產品咧都可以穩定嘅發放值咧都喺4至20微米呢一個嘅頻率裡面。咁而伊菲嘅技術係持久穩定，咁亦都咧係可以有效咁樣改善翻我哋嘅體質嘅喎。非常之犀利啊！咁大家有可能問啦，咦頭先我哋講啦，呢個遠紅外能量啦，我哋人體其實會唔會有嘅咧？我哋嘅人體咧其實係有㗎，我哋咧係發放住咧呢一個嘅遠紅外嘅能量咧有好微弱嘅，咁但係亦都咧唔穩定嘅喎。因為點解咁講咧？例如我哋瞓覺瞓得少咗，你嗰日有冇 energy？會差啲咯，即係好似覺得冇咁精神啊。係啦，冇錯啦。咁我哋咧其實原來我哋身體個能量咧係唔可以 keep 住喺一個 range 裡面，我哋咧要喺一個嘅頻率裡面要保持翻穩定咧，就係要透過一啲係補充一啲遠紅外嘅能量啦，咁幫身體要充一充電嘅喎。冇錯啊！嗱，點解咧？我剛才咧頭先咁樣問 Rachel 咧，因為咧其實正佢頭先補充得非常之好嘅咧，就係其實人體咧我哋大約咧有遠紅外嘅能量，我哋自然會產生咧46% 左右啦。咁但係咧呢啲能量咧足唔足以咧令到你個身體咧可能去健康啊？其實唔足以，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可能我哋日常啦唔同環境，可能我哋譬如工作壓力好大啦，飲食嘅唔均衡啦，或者可能我哋外在環境因素、生活嘅習慣等等咧，其實都會好影響我哋身體，令到我哋咧一啲自然嘅遠紅外能量咧唔能夠可能正常發放啦，或者衰減，咁又會令成我哋造成啲咩咧？可能身體會容易出現炎症啦。你嘅新陳代謝慢咗啊，你嘅細胞可能個活躍度都冇咁好咗，所以咧其實我哋會話，我哋人體其實都有一啲遠紅外嘅能量，但係咧佢唔能夠可以穩定發放，或者可以供給你嘅身體，足以支撐到你嘅身體，令到你強壯。因為我哋人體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器官啦、細胞啦，佢每日咧都非常之努力咁咧為我哋體內打緊仗，令你每一日咧都可以維持一個非常好嘅穩定嘅狀態。但係正就我剛才提到，有一啲因素會影響到你，令到你可能身體體內嘅能量唔能夠自然發揮。呢個時候我哋就要靠外來嘅嘢幫你啦。咁當然啦，就係要靠我哋遠紅外啦。咁如果你平時外用已經用緊遠紅外嘅產品，如果你能夠將呢啲遠紅外能量食埋落肚，哇，非常之正嗱，內外夾攻啊嚇！咁你仲唔身體唔好？咁但係1加1等於2啊，係啊，1加1係等於3啊，冇錯啊，非常之正。咁如果你食得落肚，我哋都講咗咁耐啦，咁究竟有啲咩好咧？嗱，我哋咧遠紅外嘅技術咧，可以咧全方位咧去提升翻身體嘅健康啦，咁令到我哋嘅有一個強健嘅體質，去令到咧我哋身體嘅吸收能力咧都會事半功倍嘅喎。所以頭先講話1加1係等於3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伊菲能量嘅好處啦。咁另外咧就係改善翻咧我哋身體嘅血液微循環啦。咁我哋血液循環好咗，喂新陳代謝又快咗，咁身體就自然咧個體質咧每日都保持住一個活力嘅狀態。咁另外咧就係我哋亦都有一啲係
認證啦，咁我哋係改善翻我哋腸道嘅一啲健康嘅問題啦。咁亦都咧，從而咧令到我哋咧身體咧可以係強壯一啲嘅，亦都有咗一個美容嘅功效。因為咧，我哋血色啊或者氣血咧，都關我哋嘅血嗰個嘅血液微循環關係噶嘛。咁氣血行得好咗，自然面色靚咗，我哋個皮膚都靚啲啦。咁另外就係令到身體咧可以更加有活力㗎。就係呢一個嘅遠紅外幫我哋帶嚟嘅好處啦。咁所以咧，食得落肚嘅遠紅外真係一個嶄新嘅科技，令到我哋咧係好似中醫所講話點樣去補血氣。補血氣就係透過遠紅外啦，而家並唔係話普通一啲傳統嘅一啲外用產品，食得落肚都可以幫我哋補氣血。點樣可以令到面色好、身體靚？就係呢一個嘅食得遠紅外產品。嗱，唔怪得知咧，我平時咧落門店咧聽到啲粉絲咧都話，Rachel 咧你好似越嚟越靚咗啊，面色紅潤咗啊！呢句係咪你講㗎？唔係啊，真係粉絲咁講㗎。咁我諗係因為咧，我哋成日咧都會有用啲公司產品啦，同埋我都相信咧你有啲保健產品係食緊嘅。我哋一陣間先話俾大家聽，但我而家先咧嚟一個少少嘅總結咧，話俾大家聽。嗱，我要再強調一次啦，食得落肚嘅遠紅外咧，我哋絕對唔係一個口號啦，唔係名詞，亦都唔係一個概念。大家要記住，佢係一個確確實實存在嘅物質嚟嘅。因為我哋食得落肚嘅遠紅外咧，佢係有一個科學嘅證明啦，同埋係一個科技嘅突破，而且咧佢仲係由內到外可以幫你咧修復你嘅身體嘅健康。所以大家咧由今日開始要記住，我哋平時成日講嘅食得嘅遠紅外，絕對唔係一件口號嚟㗎，因為佢真係咧一種可以幫你打造一個更加有能量啦，令你營養咧吸收得更加好啲啦，令你個身體咧都有更加好嘅抵抗能力。所以大家今日要記住，淨係要記住我哋講嘅嘢，食得嘅遠紅外，食得嘅遠紅外，食得嘅遠紅外，就係對你個身體好啦。要不停咁樣念住，咁所以咧就會內到外，你邊度外用緊產品啦、內服啦，就非常之好啦。喂，依萍，你不停喺度講食得嘅遠紅外，食得嘅遠紅外，而家都已經入咗腦。我都記得啊，今晚實記得。你係咪有啲嘢會介紹下先？冇錯，講到咁好。嗱，點解我頭先咧會話咧？Rachel 話點解你好似越嚟越靚嘅？因為咧佢就正正咧有食到我哋公司嘅保健產品。我先咧今日咧介紹一個咧，大家坊間咧都會成日聽到咧，就係魚油啦。咁我諗咧，就算你未接觸伊菲之前，可能有唔少嘅朋友仔其實都有食開魚油嘅習慣啦。因為咧其實魚油非常之好，我講只需要講3樣嘢咧，你就可能大約會明白咧魚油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啦。就係護心、護腦同埋護眼啊！咁但係如果我哋魚油，伊菲嘅魚油啊，如果我哋加埋食得嘅遠紅外，究竟有啲咩好咧？而家咧我就會同大家咧一一去講解嘅。不過我先介紹我哋伊菲嘅魚油之前咧，好多人可能都會問：我齋聽魚油啫喎，但係其實我都唔知魚油嘅油嚟啦，或者功效。大家咧我都會聽講個好搞笑，食魚油，我食魚咪得咯，使咩食魚油啊？係咪我食夠足夠嘅魚，每日食魚就唔使食魚油咧？嗱，絕對錯，因為點解咧？魚油咧主要嘅成分咧係嚟自深海嘅魚嘅，例如佢有青魚啦、飛魚啦，仲有我哋嘅沙丁魚啦。咁其實佢係拎魚油咧入邊最正嘅魚肉同埋脂肪，所以咧佢入邊含有好豐富嘅 Omega 3嘅脂肪酸，另外亦都包含咗咧 EPA 啦同埋 DHA 嘅。咁所以啦，有咩好咧？就係令我哋能夠維持視力啦嘅健康啦，令我哋心臟健康啦，仲有腦血管嘅健康，甚至咧，就算唔止老人家添啊，可能我哋有時連後生嘅記憶力咧，都會幫到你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未聽過魚油，或者我未接觸過喎，你今日就要開始接觸啦，因為真係對我哋人體咧非常之好嘅，腦啊、心啊、血啊係非常之正嘅。但係大家可能會有一個憂慮啊，你話如果魚油喺深海魚，喂死啦，咁啲重金屬咪好勁咯，深海喎。但係唔需要驚，因為點解咧？而家其實坊間咧凡身出產呢啲嘅保健品咧，其實佢哋已經有晒一啲國際認證㗎啦，所以其實係非常之安全可靠。咁但係究竟有啲咩國際認證咧？有啲咩好咧？不如我哋 Rachel 可以介紹下俾大家聽，究竟有咩國際認證可以令到大家安心少少嘅？嗱，喺揀魚油嘅時候咧，咁其實好多人咧一定會揀產品嘅時候會睇下，喂，消委會報告睇得出嚟點樣先。咁其實咧喺揀魚油裏面咧，頭先我哋所講話國際認可啦，咁係非常之緊要。但係亦都咧喺呢個嘅市場上面咧，咁其實咧喺消委會咧喺市面上檢測一啲係魚油嘅產品咧，咁其實發現咧有部分嘅產品咧名不符實。係啦。佢嘅 DHA 啦或者係 EPA 嘅含量咧係聲稱咧係
係好高啦。咁但係實質咧，我哋 check 過啊各樣嘢嘅時候咧，消委會 check 到咧都係70%或者30%都係唔穩定，甚至乎咧喺部分嘅產品裏面咧係嗰個反式脂肪嘅含量咧係得有成35%咁高喎。咁哇，你吸收咁多反式嘅脂肪嘅時候，咁好多時候咧會增加咗咧一啲身體壞膽固醇嘅一啲攝取，咁令到咧反而咧你諗住食件好嘅嘢落肚，促進翻我身體心血管嘅健康，喂調翻轉喎。你食嗰個唔好嘅嘢係咪？食翻啲唔好嘅嘢喎，咁就真係大鑊啦。咁所以咧，而家目前咧最高級別嘅國際認證咧，魚油嘅認可咧，咁就有2個嘅。第一個 GOED 認證，呢個係 Omega 3深海魚油嘅一個組織嚟嘅。咁另外第2個 IFOS 呢一個係國際魚油標準嘅機構。咁而 GOED 呢一個咧係非牟利嘅同業公會，咁佢咧係確保翻咧所有嘅魚油嘅品質啦，咁都係有翻個信賴嘅。咁另外 IFOS 咧呢一個咧就係哇勁啦，係全球咧最有權威第3方嘅認證嘅機構，咁係檢測翻咧我哋嘅魚油咧頭先所講純正度、潔淨度，甚至乎個功效係咪可以做到最 top 做到最好？嗱，全球啊嚇，我而家講緊係全球，全球係不足10%嘅魚油係獲得呢個 IFOS 最高嘅認證啊！喂，10%嘅就不足全球喎，好多個國家喎。冇錯啊！嗱 ，IFOS 你諗下，你攞到呢一樣嘅認證嘅時候，你個產品仲唔係魚油嘅世一？威咯，10%喎，全球喎。而家唔係計香港喎，我想講好誇張喎。冇錯，你諗下市面上面嘅魚油真係林林種種，點樣去揀咧？認住呢2個認可啊嚇！咁你頭先講嘅咁多認證，不如又同大家講下，究竟我哋依菲拎到幾多個認證咧？我哋咧依菲嘅魚油咧，梗係攞到 GOED 同埋呢一個嘅 IFOS，仲有 FDA 嘅最高認可啦。咁其實咧，所以咧你係安全可靠，可以去食用翻我哋嘅產品，做到咧護心、護腦、護眼，一步到位。哇，好犀利啊！嗱，剛才聽到，就算你唔明啲乜英文字母搬嚟搬去啊，你完全唔明都唔緊要。淨係話俾你聽，全球好難拎嘅10%，你淨係記得呢句，全球好難拎嘅10%，依菲都拎到，依菲嘅魚油都拎到，咁你咧一定要識揀啦。另外咧，介紹多樣嘢俾大家聽，除咗咧國際認證啦，大家難拎啦，或者要知個產品有同冇之外咧，一啲魚油嘅掃取咧都好緊要嘅喎。嗱，咩叫魚油嘅掃取咧？大家可能會好抽象，淨係好簡單同大家講一句啫。一啲深海魚，我哋要拎佢最靚最正嘅精華，其實都需要咧有唔同嘅形態分別嘅，咁當中分別有包括 TG 啦、EE 啦同埋 RTG，咁究竟呢3種形態有啲咩唔同或者有咩分別咧？冇錯啦，嗱 TG 型嘅魚油咧，就係我哋咧，係最傳統嘅一種嘅萃取魚油嘅方法。但係咧呢一個嘅萃取型咧，喺3種萃取裏面咧係含量最低嘅一種。咁而第2種咧 EE 型嘅魚油啦，咁佢個含量咧雖然高啲，大概50%至70%左右啦，但係咧呢一種嘅萃取型嘅方法咧，令到嗰魚油咧唔係保持一個最天然最佳嘅狀態，反而咧對我哋人體嘅吸收咧未必係達到一個最好嘅狀態。而最後咧我哋所講 RTG 型嘅魚油咧，呢個咧係最高嘅醫療級嘅萃取型。咁其實咧係確保翻咧佢每一粒嘅含量啦，或者每一個批次嘅魚油咧，咁都可以含有咧豐富嘅 EPA 同埋 DHA 嘅含量。咁所以咧佢個營養嘅保存價值咧，亦都係會最高同埋最好，令到佢咧冇咁容易變質啦。咁亦都係保持翻個天然嘅狀態。咁所以對人體嘅吸收率咧係最好嘅。咦，咁我哋依菲嘅魚油又係邊一隻㗎？如果喺呢3隻入邊，嗱，依菲嘅魚油咧，我哋就係用咗 RTG 最高嘅呢一個嘅認可嘅萃取型啦。咁所以咧，我哋每一粒嘅魚油咧係細緻得嚟，係夠濃縮嘅精華。嗱，可能市面上咧大家會見到咧咁大粒嘅魚油。係啊，真係食死人啊！呢個喂，如果口仔細細嗰啲女仔咧，未去到食死人，真係近親咧，真係會近親唔敢食咧，細細粒藥你要食你都好辛苦啦，仲要咁鬼大粒手指尾，睇下大家度下。嗱，因為咧市面上面都有呢啲嘅，就我就暫時未聽過食死人。咁會近親㗎，真係會近親㗎。我就係啦，想講有吞嚥困難嘅朋友咧，好似我同你咁樣咧，我相信人哋識揀咧，都會揀啲細細粒嘅。對比下先。係啦，對比下先，幾誇張縮埋嚟睇睇先。嗱，呢個係依菲嘅魚油，
嗱，我哋市面上面咧，通常咧都會係可能見到，喂，好特別喎，點解我哋係一個獨立嘅包裝嘅 PTP 呢個嘅包裝？咁我哋咧係確保咧，我哋每一粒魚油咧都係可以咧係可以保存到佢個穩定性，冇咁容易潮啦，或者係冇咁容易去變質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保護嚟嘅，加上佢細細粒容易食，吞嚥困難嘅朋友仔都唔使擔心，唔使好似話依萍咁吞咗成隻手指落肚啊！係啊，即係同個手指尾差唔多啊嚇，好誇張。本身冇對比冇傷害，一對比就知道咧，於飛嘅魚油咧係非常之細粒啦，仲要精要喎，所以大家咧記住要識揀啊。咁我仲有啊，我仲有想過有個小 tips 同大家分享翻，因為可能咧大家喺屋企裏面咧都會有魚油，但係咧你知唔知魚油咧測試魚油咧都有個小 tips，我哋唔使揾人 check， 喺屋企就有啦呢一樣嘢。點樣可以測試魚油啊？嗱，測試魚油咧。咁其實咧就可以將我哋屋企嘅魚油啦，咁因為如果用 RTG 型嘅萃取嘅魚油咧，佢個含量非常之豐富啊，咁所以咧如果將我哋嘅魚油放入去雪櫃裡面一日，佢仍然咧可以保持到晶瑩剔透咧呢一個嘅液體嘅狀態㗎，咁所以咧係靚嘅魚油，你雪完之後仍然係可以晶瑩剔透咧，呢個先至係靚嘅魚油嚟嘅。哇！咁啊，大家今晚翻去咧，真係試下做下小測試啊！咁你都不妨咧留言話俾我聽，你測試嘅成果係點樣啦？咁我咧嚟有個小總括啦，我話俾大家聽咧，如果揀魚油嘅時候咧，首先你要揀取 EPA 啦，同埋 DHA 係有含量係3:2嘅黃金比例嘅魚油產品啦。另外咧，因為佢會令到人體咧更加容易吸收嘅。另外，我頭先剛才提到個3種嘅萃取形態啦。如果你係比較純上天然嘅，咁你當然可以揀一個 TG 形態嘅首選啦。但係如果你話我唔想天然咁簡單喎，我貪心少少，我想要佢個含量高啦，或者吸收率咧效率係正啲好啲咧，咁你咧一定要揀 RTG 啦。咁當然如果你揀 RTG 嘅時候咧，唔該唔使諗其他牌子啦，都係諗翻依菲嘅魚油就可以啦，因為我哋依菲嘅魚油咧就係 RTG 啦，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牌子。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話依依嘅形態又係點咧？其實佢係介乎於 TG 啦同埋 RTG 之間嘅，咁你可以自己視乎下價格去擬定啦。咁亦都剛才唔同嘅形態啦，或者3:2嘅黃金比例啦，仲有2樣嘢要提醒大家好緊要嘅，就係揀魚油嘅時候記得要揀剛才提到嘅3個認證，就係 IFOS。GOED 同埋仲有 FDA 嘅國際認證啦，仲有 last 最緊要就係當然要睇下嗰個產品有冇食得嘅遠紅外啦，因為有食得嘅遠紅外係非常之重要嘅，令到咧魚油嘅功效已經有噶啦。但係如果你想喺體內再佢嘅功效發揮得好啲，兼且血液循環又好啲啦，新陳代謝好啲啦，咁當然啦，買保健產品嘅時候都要揀有食得嘅遠紅外嘅產品嘅喎，大家要記住啦嚇。咁另外啦，去到大家問到話，魚油啦，原來咁好嘅喎，咁我又點樣食法咧？係咪全部一定係要早上食就係最好咧？嗱，我哋食保健品、supplement咧，其實都有唔同嘅食法，但係咧食魚油咧最好嘅咧就係我哋隨餐食係最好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喺食嘢或者係食完飯之後先再食嘅話咧，喺我哋胃部裡面咧已經有一啲係食物喺裡面啦。咁其實食物裡面咧都有唔同嘅脂肪嘅喎。咁其實喺吸收嘅過程裡面咧，佢混合咗魚油係一齊嘅話咧，我哋原來身體嘅吸收能力咧係會比我哋空肚去服用咧，佢會更加營養吸收一啲嘅。係啦，咁所以如果我哋食呢一個嘅魚油嘅時候咧，最佳嘅時間就係隨餐食，或者係食完飯之後食。咁至於頭先你問到，喂，朝頭早食定係夜晚食最好？咁其實咧，朝頭早我建議一定係要食㗎啦。個原因食完早餐你又食佢啦，咁因為我哋有成日嘅運動啦，咁其實都可以幫助翻我哋身體嘅吸收，亦都有足夠嘅時間俾我哋啦。咁但係咧，另外咧，就夜晚其實都可以食嘅。不過咧，我唔會建議話，喂，我食完宵夜先食得唔得啊？咁呢個時間我就唔覺得係最佳啦。如果最佳嘅食用時間係喺晚餐並唔係你講嘅宵夜裏面食啊，早少少食好冇先，係啦，咁先至有翻個時間咧，可以俾身體吸收就會係最好啦，同埋唔會咧話瞓下覺突然間揞住個胃啊等等嘅呢個情況。講得非常之好。咁大家記住，如果你咧有服食緊嘅魚油咧，記得 check 下自己咧，究竟你食用時間係咪最佳嘅時間啦。咁咧，我哋今日咧講咗咁多嘅資訊啦，介紹咗食得嘅遠紅外啦，介紹咗魚油教大家有啲咩國際認證啊、萃取成分啊等等等等。咁你哋我諗相信咧都已經有非常之多嘅認識㗎啦。但係如果你日後咧都想重溫翻我哋呢一集嘅內容咧，
歡迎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啦，可以睇翻無論我哋過往嘅直播啦，或者今日嘅內容都可以隨時去睇翻嘅。另外就係、如果你想收到咧 E-Faith 最新嘅資訊咧，都非常之歡迎入我哋嘅 WhatsApp 社群。而家咧我哋嘟呢個 QR code 係呢度嘟呢個 QR code，咁就即時咧可以入我哋 WhatsApp 社群啦，收睇我哋咧最新嘅資訊，亦都好多嘅唔同嘅豐富嘅信息啊嚇。另外我哋每一集咧嘅直播咧去到最後咧都有一個教授嘅金句嘅喎。冇錯，教授話：食得嘅遠紅外，開拓咗遠紅外喺日常生活保健嘅疆界，亦都係以最高嘅科技將健康融入喺我哋生活裡面。拜拜拜。